大家好啊，歡迎收睇今集 Uncle B 啊。咁咧，我今集又嚟到呢個移民有感啊。咁啊，點解想錄呢一集呢？最主要係因為近期咧又同咗唔同嘅朋友傾偈，咁啊都係即係講緊都係香港嘅朋友啦。咁啊有機會再同大家分享啲唔同族裔嘅喺呢度認識到嘅朋友嘅一啲故事。咁啊有即係啱啱移咗民過嚟㗎啦，有嚟緊打算移民過嚟㗎啦，或者有啲係已經打算唔移民過嚟㗎啦。咁啊，來自啲唔同嘅朋友嘅一啲接觸啊同討論啊，咁所以有啲感受，咁啊同大家分享嘅。咁啊，首先第一樣咧就係、第一部分咧就係冇移咗民過嚟嘅有啲朋友咧，就成日覺得點解香港嗰啲朋友有啲唔肯移民啊，唔肯走啊，即係香港好咩咁樣，做咩唔走啊咁？有一啲喺香港嘅打算唔移民嘅朋友咧，又會覺得喂，移民真係咁好咩？咁真係外國好咩？我其實覺得好悶喎。咁其實我覺得都其實唔緊要嘅，即係其實移民唔移民咧，即係可能依家已經係都有一年啦。再加上就係以前啊，成日聽阿沈旭輝博士講啊，就其實依家呢個已經係地球村嚟㗎啦。大家即係唔需要咁。即係我覺得可能同香港人咧嗰個框就係呢個18區啊咁嘅概念有關。我哋由細到大咧就係喺香港呢個九龍、香港新界呢三個好細嘅空間度長大。咁變相好似覺得走嚟走去啊，或者離開香港呢件事咧係一件好大嘅一件事咁。跟住其實即係如果你用一個類比國內嘅同胞咁樣，即係你喺北京去深圳或者香港、廣州或者上海工作係好正常嘅事嚟嘅。你喺深圳上北京、上海讀書又係好正常一件事嚟嘅。你住悶咗，譬如四川大嘅、長沙大嘅住悶咗，你搬去上海、北京咁樣，又係都好正常嘅事嚟嘅。咁其實我覺得係有某程度上咧，香港呢個咁細嘅18區嘅空間咧，限制咗我哋嘅思想。即係你如果再比喻啦，即係歐洲人咁樣，歐盟入邊嘅人，羅馬尼亞嘅人可以去意大利做嘢，意大利嘅人可以去法國做嘢，法國嘅人以前英國未脫歐咧，可以去英國做嘢添，係咪先？即係本身個語言都唔同啊，直情唔係好似我哋依家咁，淨係喺英語世界去移民走嚟走去咧咁方便。係其實一件好正常不過，同埋好即係唔係好似你依家點講咧？唔係揀老婆啊！即係你嚟咗加拿大入咗籍唔高興嘅，你又可以去下一個地方噶嘛？即係如果覺得話想人生有多啲體驗嘅，咁咪周圍搬下、周圍住下咯。咁我覺得就係好多人 fixate 咗，就係將嗰個睇法就係離開咗香港嚟到加拿大或者去到英國就從此以後我都可能喺嗰度噶啦。咁即係你都有可能係回流噶嘛？係咪先？咁其實就所以係一種選擇咯。你係中意嫌香港悶，或者想覺得香港嗰個機會冇外邊咁多，咁咪周圍睇下啫嘛。即係所以就移咗民嘅，我覺得又唔需要話好監死話要啲咩移民嘅朋友覺得佢哋一定要移民。咁嗰啲選擇唔移民嘅朋友咧，又唔需要一定覺得外國咁辛苦做咩去移民啫？都無謂嘅、無聊嘅。咁其實就好似大家你揀 iPhone 定揀 Android， 或者揀勞力士定揀精工，或者揀 Toyota 定揀保時捷咁啫嘛。即係價錢可能有分別啦，個享受都有分別啦。但係邊樣嘢啱自己啊嘛？即係最中意嘅係邊樣嘢啊嘛？你中意嘅嘢唔代表人哋中意，你好 enjoy 揸保時捷嘅，你冇理由監人哋一定買保時捷噶嘛。我中意 Toyota 夠襟啊，我中意冚壞唔心痛啊，我中意亂咁揸，high 花都唔怕，係咪先？咁我中意香港嘅方便啦，我中意加拿大多自然空間啦，我中意加拿大夠 hea 啊，我中意香港夠揾到錢啦，稅低啊，咁你都係自己嘅選擇啫。所以我覺得呢個係其中一個無論我唔知點講啊，移咗民嘅朋友或者未移民嘅朋友嘅誤區啦，或者唔移民嘅朋友嘅誤區啦，即係其實都係選擇啫。咁第二點咧就係我想都係講翻 focus 翻係講移咗民嘅朋友嘅。咁啊，
我發現咧，我身邊有好多朋友咧就會覺得就揾錢咧，梗係留喺香港啦，移咗民咧就揾唔到咁多噶啦。咁其實我覺得呢個好大嘅一個誤區嚟。其實講緊你，其實你都係講緊你遇到啲咩人，有啲咩機遇，有啲咩機會。你如果係做生意嘅，你係咪對個市場觸覺夠敏鋭？你係咪可以開發到有啲新市場啫嘛？即係返工咁樣，我係識唔少喺香港都係做工程嘅朋友嚟到呢邊。一開頭可能真係揾得低過香港嘅，或者可能係勉強叫做有工開咁樣，或者有啲朋友係直情未揾到本行啦咁。但係慢慢轉下呢，其實嗰份糧係同香港睇齊，或者比香港更加收入更加好嘅朋友呢，都係唔少嘅。咁如果講話你本身做生意嘅，咁香港可能開啲本身係賣韓式衫嘅，咁其實你嚟到呢邊可能都得呢，或者你可能要轉型啫嘛，即係你以前香港面對嘅香港700萬人嘅一個市場，如果你做香港 local 市場，咁但係你嚟到呢邊北美，即係我唔係淨係講加拿大啦，講北美啦，係冇？咁你其實坐擁嘅市場係美國嘅3億人，跟住加拿大嘅係咪好似1億啊？我唔記得啦，冇1億喎，應該幾千萬係嘛？我唔記得啦。咁啊，好多人做生意啲朋友同我講開都係，即係佢哋睇嘅都係美國市場。咁你好多嘢要賣嘅，你 X 啊、Amazon 啊、Shopify 啊呢啲 platform 係好容易，佢哋已經可以去賣一啲香港人會走去可能淘寶嘅嘢，咁你擺上 Amazon 賣，咁已經又係一門生意嘅。咁所以其實即係稅當然係高好多啦。咁某程度上當然係 discourage 你去揾錢啦。咁但係你就係要揾嗰個方法啫嘛。即係既然你揀咗係覺得呢度過癮，或者想試下嚟呢邊，咁我覺得就唔好俾藉口或者有一啲 excuse 設限咯。即係你都未去 explore 過，你亦都未去了解過，你點解會覺得香港一定揾錢易過喺北美嘅呢？係咪？即係如果北美真係咁難揾錢，或者加拿大咁難揾錢嘅，咁你唔會見到有好多大公司嘅出現啦。咁當然就北美嘅壟斷問題，尤其是加拿大壟斷問題都好嚴重啦。咁大公司係變成呢度嘅 majority。咁呢個有機會再同大家講啦。咁但係講緊就係其實真係你自己個咩 mindset 咯。你為自己設限嘅，咁你未去嘗試就覺得冇可能嘅。咁其實你都唔需要嘗試，因為你已經俾咗個答案自己係唔會行出去㗎啦。咁但係如果你話相信係有機會可以面對下試下，咁其實你就會揾到個方法出嚟。咁所以唔好為自己設限咯。即係我覺得唔係純粹移民呢件事，即係做人都係啦。其實咁啊，另外第3點咧就同頭先講嘅呢樣嘢都好有關係嘅，就係好多人嚟到加拿大咧就會拎住自己嗰一套，或者拎住香港嗰一套就嚟到加拿大。即係無論可能要求嘅效率啦，要求嘅嗰個方便性啦，要求嘅嗰啲公共運輸嘅效率啦，要求嘅大家對一啲價值觀嘅睇法嘅一個一致性啦。咁其實香港本身就係一個好，雖然話華洋雜處，但係某程度我覺得係傾向好傳統叫做儒家思想嘅嗰種孝順父母啊，聽父母話啊，跟住有錢要儲啊，揾錢緊要啊，出人頭地啊，呢啲其實好 typical 好 Asian 啊。即係如果喺一啲西方人嘅眼中，好 typical Asian 嘅一啲 values 嚟嘅。即係讀書要讀得好，要高分，讀大學要讀好大學，揾份好工咁樣。譬如呢啲我想話嚟到加拿大咧，其實就係因為你見到係有好多唔同嘅種族嘅人啊。咁大家嗰個成長背景啦，嗰個宗教啦，嗰個文化啦，即係佢哋唔係睇
我哋雖然冇睇孔子大啊，但係我哋父母開口埋口講嗰一套咧，其實某程度上叫我哋唔好摁腳嗰啲咧，嗰啲弟子規嗰度嚟嘅。咁其實某程度上都係其實係中國咁多年嘅呢個儒教文化影響住我哋嘅一啲價值觀同取向。咁如果你係對其他人都已經有呢一個前設嘅話，你其實係冇辦法去融入或者去接受或者接納或者係叫做認識人哋其他人嘅文化嘅，即係好容易就係我哋會好一望就覺得哇咁懶㗎，哇咁慢㗎，喂有多啲人工都唔轉工，即做份咁 hea 嘅咁低能嘅咁樣，即係呢啲就會係我哋即係我就有陣時自己反思都係就係我哋啲唐人。會諗嘅嗰個面向，咁但係就係有好多白人又好，唔同有色人種都好喺呢一度嘅嗰個目標啊、取向啊、價值觀係都係好唔同，咁所以我覺得就唔好帶住香港嗰一套就嚟到呢一度，咁啊某程度上我覺得一離開咗香港嚟到加拿大係大家都已經係叫做脫亞入歐㗎啦。即係唔再係局限喺只有好單一嘅人種族嘅或者文化背景呢個地方，咁其實可以嘗試去吸收下或者了解下其他人嘅一啲面向同埋一啲睇法。即係原來即係我嚟到呢度啦，我自己最感受深嘅咧就係原來行公園行呢個自然徑咧。都原來都可以幾開心，有太陽曬，有草行，我都幾中意。除咗隻鞋行啲公園嗰啲草嘅，即係見到啲外國人咁樣做嘛，咁即係原來開心快樂咧係唔需要物質都可以嘅，即係當然走去買個勞力士啊，買個咩啊，咁可能對女士嚟講都好開心啦已經。咁但係原來有一部分嘅開心係就只需要咁樣行公園啊、曬太陽啊，或者係去一啲望一啲自然風景啊，其實已經係好愉悅嘅一件事啊。咁我諗某程度上係同呢邊工作冇香港咁忙都有關嘅，因為嚟到呢邊係多咗時間啦、空間啦，咁。係有翻嗰個閒情逸致啊，去做呢啲嘢。喺香港係1至5做翻工放工翻工放工逼地鐵做到6、7點7、8點，跟住好攰咁翻到屋企睇下 Netflix 食埋個飯咁啊，再睇多陣嘢，可能2、3點就瞓覺，跟住聽日又周而復始咁，所以就冇嗰個閒情逸致。咁既然都有機會去接觸同感受另一種唔同嘅生活模式嘅時候，做咩唔試下呢？係咪？即係一種心態嘅轉變嚟嘅。咁如果都係嗰句，如果真係咁覺得唔啱嘅，咪可能攞個 PR，或者可能真係覺得好頂唔順嘅，咪唔攞 PR 都走咯，翻去咯，或者入埋籍先走。其實即係冇嘅，其實都係即係人生歷程嘅一部分嚟啫嘛。即係 have fun 係咪先？即係某程度上我都俾佢哋影響咗啊！即係唔再係純粹係翻工放工追求呢個金錢嘅提升，追求呢個職位嘅提升、權力嘅提升。原來係即係既來之則安之嘅可以，即係 enjoy 咯，即係睇下一頁係咩咯，睇小説咁。如果小説頁都係同你講，我聽日都係翻，即係男主角聽日咧都係翻工放工，跟住咧瞓覺。跟住咧升職加人工，跟住就繼續翻工放工，跟住個揭又係咁樣，即係都係起樓，日日都咁，咁都好無謂啊！咁咪如果有機會咪話個古仔，哇下一頁都唔知咩嘅喎，咁當然都有恐懼嘅，都唔知發生咩事嘅。咁但係呢啲 ups and down 同埋呢種恐懼啊，或者嗰個驚喜啊，或者興奮就係人生有趣嘅部分咯，我形容。咁係咯，咁另外第4點咧就想講嘅，咁啊即係唐人嚟噶嘛，香港人嚟噶嘛，當然都係諗錢嘅。咁啊，我覺得有一點咧好緊要嘅，即係啱啱嚟到，其實好多香港朋友咧都會有個誤區咧，成日覺得
就係頭先講嘅呢度揾錢一定差過香港。我覺得就千祈就唔應該淨係咁諗，即係咁諗係冇錯嘅。講緊開頭嘅時候，因為我 assume 你唔係未有財智啦嚇，冇十幾廿個單位收租啊，或者好多股票收緊息啊，或者有負任幾千萬身家咁啊，或幾億身家咁啊，咁你係要翻工去先至埋到條數嘅。咁我覺得一開頭呢，如果你係咁嘅狀態，揾份工令到你可以 sustain 到你嘅生活呢，咁當然好緊要啦。咁你講緊要揾份工 sustain 你嘅生活，咁當然就係都唔理㗎啦，就有糧出，係咪自己本行揾得多定少？有公開嘅就做住先啦。咁即係當然好多朋友都會可能係做超市啊，做 cafe 啊咁啲係開始。咁但係當你有呢個咁嘅 basic 嘅時候，你就可以追就係我要揾翻我本行。可能我本身係香港做工程嘅，香港可能係做護士嘅，做社工嘅。咁你咪追翻你做你本行咯。咁或者你可能用你本行有嘅嗰個背景，究竟呢度有啲乜嘢係可以融合得到嘅，會嗰個可能性係多啲嘅。咁你咪走去追嗰啲profession 咯。咁你自然就再一跳入真係跳翻去你本行或者同你本行有關嘅工作嘅時候，咁你就自然就去翻一個正常嘅嗰行嘅加拿大嘅一個 market 嘅水平㗎啦嘛。咁可能都會低少少嘅。咁你咪如果你入到去嘅時候係低少少嘅，咁你咪再轉咯，再轉就再追一個係打個和嘅啫嘛。因為你好簡單嘅，其實你揾工或者去呢個市場就係你講緊係你需要佢定佢需要你啫嘛。你本身有第一份工可能做超市嘅，咁你已經係有基本收入嘅。咁其實你又唔需難聽啲講，你唔需要佢嘅，你一個踏腳石嚟啫嘛。你搞掂你基本生活，你又有呢個安心去揾翻你本行嗰份工。咁你揾到你本行嗰份工嘅時候，咁你唔理㗎，佢俾咩價你咪入去咯。即係如果有機會有一間，咁有多幾間揀，咁梗係揾間高啲啦。咁如果唔係嘅咪有翻嗰個名先啊。咁有人揀咗你去用翻呢個名去請翻你，咁即係某程度上好似一間初創公司咁，有個venture fund 去投資一個冇 track record of success。你有 track record of success，but in Hong Kong， 你呢個 track record of success in 加拿大咧就未 build up 嘅。咁你去揾到第一份嘅時候，你咪第一個 endorser， 有第一個 endorser， 第一個 venture fund 嘅 investor 就話俾你聽，你呢個人係點。咁當你有呢個第一個 investor 咁樣拎佢去嚟做 leverage， 你咪再見第一份下一份咯。咁下一份嘅時候就睇佢就會好平等咁樣當你係 Canadian 咁樣去睇呢個人有啲咩能耐，有咩能力，有咩板斧㗎啦嘛。咁即係講得唔好介意，我講得難聽都要講啦，就係我覺得香港人咧係真係數一數二呢個世界上，我諗係呢個尤其是工作層面啊，講緊效率層面，講緊醒爬層面，我覺得係世界頭10一定有嘅，分分鐘世界頭5都可以咁樣講。即係唔講啲可能好超高科技嗰啲，講緊啲人類前端咩做啲藥出嚟解癌症啊，或者可能叫做啲太空科技嗰啲，可能香港做藥可能港大嗰啲都有，但係講去太空嗰啲就少之又少。但係我想講嘅就係香港人普遍咧嗰個視野、眼界、效率嗰個聰明程度係比加拿大市場已有嘅人咧係更加優勝嘅。我會話我會覺得可能係頭2成嘅人嚟嘅，最少一定係咁。所以我覺得大家係唔需要擔心自己嗰個能力。即係有啲人可能會覺得我英文差，或者可能覺得我新嚟，所以我要 expect 係咁。其實大家其實可以換一換個角度去諗啊！即係你喺香港何時見一個鬼佬外國人係識得講廣東話嘅咧？佢哋都係講英文嘅啫嘛。但係佢係分分鐘係成日做你上司嘅喎。而佢係咪識嘅嘢多過你，或者做嘢有效率過你，或者係咪叻過你咧？又可能唔係喎。可能佢講緊可能讀書係讀英國學校，或者可能學歷可能有多過 master 咁樣，純粹係咁嘅咋。同埋佢係白色人種咁解嘅啫。咁呢啲係因為即係如果講翻歷史係即係英國
殖民主義遺留落嚟嘅一啲情況嚟㗎嘛。咁但係今時今日呢個世界已經唔同嘛。我哋2023年講緊喺溫哥華大溫地區有40%以上係亞洲人種嚟，即係我都唔計剩翻嗰啲啦，剩翻嗰啲可能白種人得翻2%嘅啫。咁既然係一個咁樣嘅情況底下，即係其實已經係一個好融合嘅一個社會嚟㗎啦。即係如果外國白種人嚟到香港可以叫做 expat 嘅話，咁何嘗香港人嚟到加拿大，以我哋嘅眼界，以我哋嘅能力，以我哋嘅效率，以我哋嗰個 adopt 去個市場嘅能力嘅程度，以我哋嘅學習嘅快嘅程度，點解我哋又唔可以用一個 expat 嘅身份嚟到加拿大去揾一個好嘅人工翻嚟呢？即係當然啦，因為即係殖民問題啦，咁就當然冇可能係啲英國人喺香港揾咁多㗎啦。咁但係要有呢個 mentality 先，我覺得唔好覺得即係我係一個新移民，人哋未請啊先自己打自己80大板，即係委曲求全咁樣。即係都係頭先嗰句，開頭1-2份工委曲求全係正常嘅，係應該嘅，因為要開個頭先。咁你有嘅時候，你就唔需要，亦都唔應該繼續委曲求全咯，而係揾翻你自己嗰個強項，有啲乜嘢優點，你嗰行喺加拿大係有啲乜嘢嘅優勢，以香港嘅經驗帶到過嚟。而呢樣嘢係佢哋如果個僱主本身係醒嘅，個僱主本身係有能力去用嗰個價去揾你翻嚟請你翻嚟嘅，咁佢就會用嗰個價請你翻嚟㗎啦。開口埋口喺度揼你價嘅，話你冇用嘅，話你嗰啲經驗唔慳嘅，嗰啲講得難聽啲，嗰啲咁嘅 employer 係根本佢自己都揾唔到錢，佢自己揾唔到錢，咁點樣用夠好嘅錢去請你呢？係咪？即係用工程為例啊，咁呢邊香港之前經濟發達，講緊地產蓬勃，咁起樓做 client 做發展商，咁梗係份量就係好㗎啦。咁但係嚟到北美，你就要揾翻呢度係乜嘢喺市場上最叫做最吃香啊嘛。咁依家溫哥華嘅，譬如話講緊咪起緊地鐵咯，起 infrastructure 咯，起啲濾水廠咯。如果北美 overall 或者全世界啦，咁咪起 data centre 咯。嗰個 capital intensiveness 係勁過喺澳門起賭場㗎嘛。咁或甚乎咪吹而求其次咪起賭場咯，即係再差啲你想做翻本行嘅，點解嗰個第一份嗰個可能只可以俾到6萬幾8萬蚊加紙一年俾你，佢因為起緊 building 啊嘛。咁但係如果你係揾到間幫起 data centre 嘅，佢講緊係佢嗰個capital intensive 嘅程度係可能可以俾到，如果睇翻美國嘅 number 係15萬可能到20萬一年。都係可以嘅，咁係講緊你個能力係咪做得到咁樣？而好多香港人嚟到呢度喺香港嘅經驗，其實完全係夠做到佢哋要求嘅嘢有得嘅。講緊係你揾翻啱你嘅 market 咯，啱你嘅地方。即係我會話，譬如話有部保時捷911，你擺喺北極嘅話，咁冇人會買添啦，咁冇人，得個可能就係啲探險隊研究人員咁，亦都。保時捷唔啱喺北極、南極行㗎嘛，咁梗係唔會有人買啦。咁你講話譬如可能喺香港深水埗咁，可能有好多人都會想買，但係都買唔起嘛。咁你譬如講翻話，如果用香港比喻嚟去翻中西區，或者可能上海、北京，或者可能溫哥華 Richmond。或者係西溫地區，咁或者英國倫敦Canary Wharf 咁呢啲咁嘅地方，咁嗰啲人就係買得起啊嘛，咁佢就知911有咩好啊嘛，咁佢就咩價錢佢都會買㗎啦，即係大家都知要排㗎啦，亦都唔係排就有㗎啦，食炒價都會買啦。但係如果嗰個人本身係窮係買唔起嘅，咁佢但係又想要嘅就會同你講價㗎啦嘛，就會撳你價㗎啦嘛。咁即係同一個道理啫嘛，即係揾工都係同一個道理，就係
我哋係一個應該擺自己一個咩嘅 market，擺自己一個咩嘅工，佢個僱主咁樣講係咪 valid？其實某程度上有啲可能係你係對新移民嘅歧視嚟嘅，你去走去投訴都得嘅。咁但係即係講翻個重點就係、你要自己真係知自己係咩料咯，知道自己係咩料，再睇翻呢度有啲咩人要呢啲料，咁你就可以揾到一個好嘅價錢，而唔應該係未出發就先打自己大板，就覺得冇可能，覺得係好難。咁你有呢個 mentality 嘅話，你其實就會綁手綁腳嘅自己。某程度上，你會好自動自覺地有好多嘢都唔會做嘅，即係可能有機會 send CV 嘅你唔 send，LinkedIn 有啲見到某啲人你想 at 佢或者 say hi， 叫佢睇下有冇 opportunity 嘅，你唔會咁做。可能你見到某啲 career fair 或者可能有機會去出席一啲叫做業界活動嘅，你又未必夠膽去。咁變相係當你嗰個嘗試嘅次數越少，咁獲得嗰個 feedback 同嗰個機會嘅情況都會越少。而你對個市場嘅認知亦都更加少。咁所以就算話未揾到嘅，咁咪即係覺得自己叻定唔叻，你有 judgement 噶嘛？咁咪試咯，放膽去試咯，都嚟到呢度，係咪？咁啊，同埋就係頭先講嘅就係唔好純粹當自己係一個新移民，即係我哋帶住能力、技術或甚至乎資金嚟到呢度係要做一啲嘢嘅，但係你係要明白佢嘅市場嚇。咁啊，今集我就想同大家分享咁多呢啲移民有感，睇下遲下再有感咧，就再同大家分享。我都希望大家順順利利、開開心心啊，揾到嘅就揾啊，未揾到啊再揾。咁啊，跟住就呢個加拿大 enjoy 嘅 enjoy，唔 enjoy 嘅啊入埋籍咧，就揾下睇下有去邊度玩，即係再轉場玩英國都得噶嘛，或甚乎轉場玩馬拉啊、日本都得，或者去落南美都得，或者落美國都得。如果你揾到某啲適合嘅工作，係啊，咁啊，今集係咁多先，我哋下次再見，唔好框起自己做在香港呢18區嘅九龍、香港、新界，真係好細嘅，同埋大部分人都講廣東話。呢個世界講德文、法文、意大利文、英文、西班牙文、日文、阿拉伯文，仲有呢個印度文啊、以色列文啊，好多你都未聽過嘅嘢，所以放開隻眼，放開個膽，放開個心，迎接、擁抱、面對呢個唔係逆流而上，係順風而行啊？定叫咩鬼？叫乜嘢？係啦，唔好逆風而行，順水推舟，順風而行。好，我哋下次再見，拜拜。